我都多謝你一直以嚟嘅陪伴。我知道呢，我好多時候我啲諗法比較前衛啲，可能好難接受。咁但係都多謝你，你讓我學習到咩叫做愛。愛係唔使講理由嘅，愛就係因為愛，所以包容佢嘅好同壞。所以多謝你，我哋都差唔多6年嘅時間。多謝你呢6年嘅陪伴同埋幫助我，令到我可以更加認識同埋知道其實愛係啲咩一回事。所以多謝你 Ella。多謝媽咪呢段時間一直照顧我。我知道我唔係成日都係一個好乖好聽話嘅女，但係好多謝你無條件咁樣包容我。Ella， 今日係好重要嘅日子，因為係我同你踏入人生另外一個階段。本來嘅我係唔想結婚嘅，我係想一個人繼續生活落去嘅。但係遇見你，令我對愛情、對拍拖、對婚姻充滿期待。係你改變咗我。如果要形容我哋嘅愛情嘅話，我會講你喺我身邊，你可以永遠做返個小朋友。劉靜晴小朋友，我愛你，之後交俾我啦。佢無條件嘅包容我，喺我有時可能唔知自己做咗啲咩好奇怪嘅事嘅時候，佢都好願意用無條件嘅愛去到接納我。有時可能做咗啲好奇怪嘅事，佢都會突然間講聖經嘅話語俾我聽。愛是恒久忍耐嘅，又有恩慈，令到我真係哭笑不得。所有多謝你一直以嚟嘅包容，將一切嘅榮耀歸俾我哋天上嘅父。